Hello， 大家好，我係 Sharon 啊。咁上年咧就拍片同大家分享過咧，即係3部咧家用美容儀嘅一啲 review 啦，咁就反應都非常之熱烈啊！有好多朋友仔咧都有 DM 我咧，即係問我更加多有關美容儀嘅資訊啦。咁今次嘅影片咧就同大家分享一下呢部 Ulike Air 10嘅脫毛機啦。如果咧你哋本身咧對 Ulike 呢個品牌啦，又或者咧對佢哋嘅脫毛機有興趣嘅話咧，咁呢條影片咧你就一定要睇埋落去啦。如果你哋仲未 subscribe 我 channel， 就快啲 subscribe 同埋撳側邊嘅小鈴鐺啦。咁啊新片嘅時候咧，你哋就唔會錯過啦。咁我哋而家開始啦。我相信咧 Ulike 呢個品牌咧，大家都唔陌生噶啦。其實佢係我人生第一部嘅家用脫毛機嘅。咁首先咧，我就同大家咧分享少少咧 Ulike 呢個品牌嘅背景啦。Ulike 咧好多人都以為佢係日本、韓國嘅品牌啦，但係其實咧佢係一個中國嘅品牌嚟嘅喎。咁但係對我嚟講，我冇乜所謂嘅，因為有好多歐洲嘅牌子或者日韓嘅牌子，其實佢哋都係 Made in China 啦。咁我覺得最緊要就係真係個功能係有效，同埋個產品真係有用咯。咁啊，所以我都冇乜所謂。咁但係如果本身係對於啲出產地咧係好有 concern 嘅朋友仔咧，咁呢一點咧可能就要留意啦。咁 Ulike 個品牌咧，點解我會話大家都唔陌生咧？其實佢嘅宣傳其實都做得非常之好啦，而且亦都有好多嘅產品咧，其實佢都非常之出名嘅。咁啊，其中一部咧就係佢呢個脫毛機啦。咁我喺3月中嘅時候咧，其實就喺 IG 度咧就出個 story 啦，問大家咧有冇興趣咧睇我 Ulike 脫毛機嘅一個實測嘅分享啦。咁我出完個 story 之後咧，好多朋友咧 DM 我，佢哋係買完呢部機，然後同我講話真係好好用，但係咧就一定要勤力咯。咁所以咧我就更加咧好好奇，究竟呢部機係咪真係講到咁好用咧？咁啊，所以今次咧就真係用咗3個幾月咧，就真係用我最真實嘅用家分享咧，同大家去介紹同埋講下我嘅感受啦。咁 Ulike Air 10呢一部機咧係最新嘅版本啦，咁所以話咧相比起之前嗰啲版本咧，呢個版本已經係最 upgrade 啦，同埋咧佢入邊嘅一啲功能咧，其實都係有啲唔同嘅。咁 Ulike Air 10咧呢一部嘅脫毛機咧，其實暫時嚟講咧係全球唯一一部咧脫毛儀器係採用雙脈衝光嘅技術嘅。咁佢入邊咧係擁有咗咧2個嘅燈管啦，咁所以咧佢嗰個光源效能咧亦都有2倍咁勁嘅喎。佢最快咧係0.25秒咧，其實就會閃一下噶啦。咁所以咧最快咧2個星期就可以見效噶啦。咁所以咧佢呢個版本咧係比起之前嘅 version 嘅一啲脫毛機咧係更加快啦，同埋咧係更加高效能啦，去幫助我哋去做到脫毛嘅效果嘅。咁仲有一樣嘢咧，我自己都好中意啦，就係咧佢呢一部嘅脫毛機咧係採用咗咧藍寶石嘅冰點技術，即係話咧就算咧用咗30分鐘都好啦，部機咧個溫度咧都會 keep 住咧係低於16度嘅，咁咧可以令到我哋咧 keep 住得咁冰涼啦、咁爽快同埋咁舒服啦，亦都唔會咧做到咧即係過熱燙傷嘅情況。所以呢一點咧我自己都非常之中意嘅。而且咧 Ulike Air 10咧呢一款嘅脫毛機咧，亦都係首款咧擁有肌膚安全檢測功能嘅一款脫毛機嚟嘅，所以咧佢會確保咧你嘅肌膚咧同佢嘅雙脈衝光咧係 match 到啦，佢先會去啟動咧開始咁樣用嘅。咁所以咧如果咧佢 feel 到咧同你肌膚係唔 OK 嘅話咧，其實你點打咧都打唔到出嚟噶啦。咁同埋咧佢哋呢個產品咧亦都有 SGS 嘅安全認證啦，咁所以對於佢哋嘅品質咧都有一定嘅保證嘅。咁講完之後咧，可能大家咧已經對呢部機咧其實都有初步嘅認識啦。咁但係咧最主要咧就係點樣去用咧呢一部嘅脫毛機咧咁。其實佢呢個脫毛機咧係有4個模式嘅。咁佢嘅模式咧分別就有 Fast 啦、Normal 啦、High 啦，同埋有一個最強嘅 SHR 啦。咁而呢4個 mode 咧亦都係會用喺唔同嘅部位啦，或者你哋可以參考翻咧你哋一啲毛髮嘅髮量啊或者質地咧去決定咧自己去用咩 mode 嘅。咁我喺呢度咧就簡單咧同大家分享個4個 mode 咧係咩 mode 嚟啦。因為如果你哋第一次使用啊或者第一次買嘅話咧，可能會有少少 confuse 嘅，因為我第一次用嘅時候咧，我都會睇到好多文字，我都會拗爆頭啊！究竟點樣用嘅咧？咁所以我就喺度簡單咁同大家分享下啦。咁如果你係第一次用嘅話咧，都可以參考咧我今次嘅介紹嘅。咁第一個 mode 咧就係 fast。咁呢個 mode 咧，其實佢係可以咧一次咧就可以發射2個閃光嘅。咁呢個 mode 咧係 for 一啲可能係面啊或者一啲手咧比較幼細啲毛髮使用嘅。咁第二個 mode 咧就係 normal 啦，咁佢就會係單次咧咁去發射一個閃光嘅。咁所以咧，如果你想用 normal 咧去打晒全身嘅話咧，咁個時間咧可能就會偏長啲啦。咁但係 normal 係 for 喺用喺啲咩地方咧？可能 for 喺一啲即係髮量比較中間啲，即係咪個中間啲，即係唔係話好多又唔係話好濃密
嘅，即係正正常常嘅。咁呢個毛咧亦都可以用喺腳啊或者係腳甩底啊呢啲位置都 OK 嘅。咁第三個咧就 high 啦，咁 high 毛咧其實佢就係一次咧就可以發射2個閃光嘅，咁同我哋嘅 fast 咧係一樣嘅。咁但係咧佢咧就係強度會再高啲啦，即係可能 for 咧你係針對一啲比較頑固啲一啲毛髮啦，比較硬身啲嘅毛髮啦，咁你就可以選擇咧用 high 呢個毛去處理佢啦。咁即係例如啫。係啦，例如如果有啲人咧本身啲手毛腳毛啊都係比較即係粗身少少嘅，即係唔係個個天生啲毛都係咁幼細噶嘛，咁你就可以咧選擇係用 high 呢個模式咧去做呢個嘅脫毛噶啦。咁所以咧好 depends 我哋本身個毛髮咧嘅粗幼情況啦，同埋濃密情況咧，去決定自己用啲咩毛嘅。咁第四個咧就係 SHR 個毛啦。咁呢個毛咧就係 for 咧真係非常之頑固啦，或者咧係針對咧成個毛囊咧去處理嘅一個毛嚟嘅。咁有啲咩地方會用得着呢個毛咧，就可能係一啲 bikini 位啦，又或者男仔嘅話，其實啲鬚根比較多啊，同埋比較濃密啲啊，同埋比較硬身啲咧，其實都可以用到咧呢個超強烈嘅毛 SHR 毛咧去處理佢嘅。咁所以咧，佢一次咧係會閃4下嘅閃光啦。咁所以大家要知道啦，佢閃4次，即係佢個強力啊，或者佢個效能咧係4倍咁多嘅。所以咧，如果你哋真係去選擇用啲咩模式咧去脫毛嘅時候咧，記住真係諗清楚究竟你啲毛髮嘅質地啦，又或者係你哋嘅髮量係點樣去揀翻啲適合自己嘅模式嘅。因為例如咧面部呢啲毛咧，其實通常咧比較幼細啲啦，都唔需要話真係用到非常之即係強烈嘅一個毛咧去處理佢。即係如果你面咁幼細，你用一個 SHR 毛去打嘅話，咁可能你會覺得太強烈，未必會真係話好舒服啦。咁可能有反效果都唔出奇。咁呢個我冇試過嘅，係啦。咁所以咧呢4個毛就係最 normal 去分究竟我應該咩部位就用咩嘅模式去打咧。咁大家都可以簡單去參考下，即係我所介紹嘅呢4個模式嘅。咁我自己覺得呢部機有4個模式係非常之好嘅一個選擇啦，因為我哋真係可以根據翻我哋每個人嘅一啲皮膚嘅狀態啦，同埋一啲毛髮嘅生長嘅速度啊，或者狀況咧，去用翻一啲合適自己嘅模式嘅。咁呢個亦都係我覺得非常之好啦。咁同埋咧，佢仲有一個毛咧，我係非常之中意嘅。佢係有一個自動連閃嘅功能，即係話咩咧？即係咧，我平時我哋係要撳一下中間呢個發射掣咧，佢先會發射嗰啲閃光啦。但係如果咧我長按咧中間呢一個嘅發射掣啦，咁之後我擺落個皮膚度咧，佢就會自動咁發射，我就唔使再撳呢個中間呢個掣啦。咁我打完第一個部位咧，我喐第二個部位咧，佢就會自動打，我就唔需要咧係咁撳。咁因為我係個非常之懶嘅人啦，咁我覺得呢個亦都係非常之即係方便我啦，我呢個懶人啦，亦都可以係唔需要成日撳到手都軟嘅。咁因為你知啦，即係我條腿都比較長啲噶嘛，即係有時係咁撳咧，其實真係好鬼攰。咁同埋大家咧，即係咁樣望一望啦，其實佢部機咧都唔細部，其實都大部嘅。咁所以咧 keep 住，如果我要係咁撳個掣咁打咧，其實都真係有少少攰嘅。咁啊，因為你咁樣打晒全身，起碼都要成個鐘嘅時間。咁所以呢一個亦都係我非常之欣賞，亦都係好中意嘅一個功能嚟嘅。咁啱啱咧就同大家咧即係講得好清楚啦，究竟即係 YouLike Air 10咧呢一部嘅脫毛機究竟佢有啲咩嘅好處啦，同埋佢有啲咩嘅即係毛喺度啦，有啲咩功能，究竟呢啲功能呢啲模式究竟點樣用啦？之後咧我就真係同大家咧分享一下咧，我用咗呢3個幾月咧一個最真實嘅感受。咁咧我首先講下究竟我個皮膚狀態或者我啲毛髮嘅狀態係點樣先啦。咁其實咧我自己咧本身咧啲毛髮係偏粗嘅，即係大家睇我啲頭髮咧，其實我都係粗身嘅頭髮嚟嘅。咁啊同埋我細個嘅時候咧，讀中學嘅時候咧，其實即係我媽咪就成日叫我唔好脫毛啊，唔好用太多剃啲毛啊，因為剃得多咧啲毛就再生翻出嚟就越嚟越粗噶啦。咁 which is 我冇聽我媽咪講啦，人生咧就真係第一次用呢個脫毛刀咧，就脫我嘅大腿啦，同埋脫我嘅手臂啦。咁咧就發現啦，真係越生越粗，即係咧你唔 keep 住剃咧，佢就會真係有少少拮手，同埋你會見到係好似箭豬咁樣咯，即係尤其是小腿嗰啲位。咁所以咧，我嗰陣時去到真係18歲啊、20歲嘅時候開始做 model 咧，其實都真係有出去做一啲脫毛嘅療程。咁啊，嗰陣時咧，我驚我講出嚟就有少少好似即係披露咗個年齡啦。有我以前嗰年代咧，就真係話即係可能俾幾百蚊，即係300-400蚊啦，就可以咩1大3細呢啲脫毛啦咁樣嘅優惠啦。咁所以以前咧我都 join 過嘅。咁所以我以前咧係脫過大髀啦，跟住脫過即係手臂啦，亦都脫過呢啲髮際線啦。因為其實我額頭咧啲毛髮好多 BB 毛，跟住我覺得好唔靚啦，好唔舒服啦。咁所以以前咧我都有脫呢個髮際線呢啲位嘅。咁所以我之前咧即係年輕嘅時候20歲咧，其實都有 join 過呢啲嘅療程啦。但係其實
我係冇完成晒嘅，因為我而家記翻起咧，其實我有少少驚咗佢啲美容院，因為每一次去到咧，佢都會好 hard sell 嚟啦，跟住就會搞到我好唔舒服啦，同埋嗰陣時仲細個啦，即係覺得好尷尬做脱毛呢一個即係療程，跟住有啲整起嚿粒底俾人睇啊，覺得好核突啊咁，即係會好怕醜嘅。咁所以以前咧就真係有去做過呢啲療程，但係就真係做咗3-4次就已經唔夠膽再去美容院，因為真係好驚俾人 sell 啦，而且又驚尷尬啦咁所以咧就之後就 keep 住冇去做啦。咁我做咗幾次，你話係咪真係冇用？其實梗係唔會冇用啦。咁所以我而家咧即係 so far 我未用呢部脱毛機嘅時候咧，我嘅毛髮狀態咧，我手同埋腳啦，即係小腿呢啲位咧嘅毛髮唔算話好粗嘅，咁但係都會 keep 住有毛髮，即係我仲係會有啲即係 BB 毛，即係我唔剃咧，如果好認真望咧，其實係會見到係有毛髮嘅，係啦。咁所以我每一次可能做嘢啊，或者係拍攝之前，我一定係要喺屋企即係自己清潔咗啦、處理咗咧，我先即係第二日去拍嘢。如果唔係俾人影到係超級核突，因為咧我試過見過一啲女仔咧係真係冇處理好佢嘅毛髮啦，佢隻腳咧嗰啲嘅腳毛咧係真係好粗、好黑、好硬、好長。即係我見到咧，我係覺得好尷尬。咁所以我覺得作為一個女性咧，其實毛髮處理咧係一個即係必須咧，亦都我覺得係非常之緊要，因為好影響你個外觀啦，同埋你個衛生嘅。講真啦，我自己咧覺得啊，家用美容儀咧其實真係同呢個嘅食營養補充品一樣，即係你唔會係做1-2次咧就會見到非常之明顯嘅分別。但係如果你長遠用係一定有效果嘅。咁我咧自己用咗即係3個零月啦，我自己咧係用喺咩位咧？其實我基本上我全身都有用嘅。咁咧其實我係有打額頭呢啲即係髮際線啦，同埋額頭呢啲毛髮嘅。咁同埋咧，我唇毛咧，其實我係冇脫過，由細到大都冇脫過啦。但我有剃過，因為咧其實我啲唇毛咧都幾明顯啦。即係如果我唔掹啦，或者我唔剃咧，其實你近睇都會見到好似有啲汗毛咁，有啲似男仔咯。咁我自己就唔係好中意嘅。咁所以我 keep 住一見到佢生咧，我就會自己剃咗佢啦。所以我而家有 U-Like 呢部機啦，咁我就會喺屋企咧做埋呢個唇部嘅脫毛。咁效果都非常之好，因為我而家咧基本上我已經冇再用剃刀剃，但係我用咗3個零月啦，其實我已經 feel 到咧，其實係冇乜咯，因為可能唇毛本身唔算話非常之即係粗硬啦，亦都唔算話非常之嚴重啦，咁所以冇乜點生出嚟啦。咁呢個係我其中一個係最有感受嘅。胳肋底我都有做嘅，咁胳肋底咧，我本身之前都有去過美容院度做過脱毛療程啦，咁所以其實我胳肋底唔算話即係非常之嚴重，即係冇去到以前即係青春期嘅時候咁嚴重啦。咁但係都有嘅，同埋有啲毛囊係會偏即係硬身少，係有嘅個別啲毛囊。咁所以咧，我用脱毛機咧，我係用最勁嗰個毛咯，我係用 SHR 毛去處理我嘅胳肋底啦、手啦，同埋做小腿嘅同埋大腿啦。咁點解你話我要用咁強嘅毛咧？就係因為我好貪心。因為我覺得咧用強啲啦，咁快幫我脫咗佢，即係真係連根拔起。我覺得就係連成個毛囊都幫我處理咗佢，即係令到佢唔好再生啲毛出嚟，咁就最好啦。咁我試過咧喺胳肋底啦、手啦、大髀啦、小腿去用呢個 SHR 毛咧，其實我都接受到。咁所以我就 keep 住去用呢個毛啦。咁當然咧，唔係個個人都可以即係一嚟就可能接受到咁強嘅。大家可以即係試下究竟我低少少，可能用一個 high 毛去處理我嘅腳毛啊、手毛嘅時候，其實嗰個效果會唔會都 OK 咧？咁我用咗3個零月啦，我其實都幾勤力嘅。其實我隔2日咧就用1次噶啦。但我每一次咧都係洗手間都即係處理幾耐，因為你知成身咁多部位係唔知即係有手有腳，跟住有面咁樣啦，有胳肋底咁。其實我都真係處理咗差唔多，我諗半個零鐘至9個字都一定有噶啦。但係佢好在就真係好似我所提及啦，佢有一個連射嘅閃光功能，咁我就真係唔需要係咁撳咧，咁我隻手就唔使咁攰，咁我就即係舒服好多咯。咁同埋咧，本身買嘅時候咧，佢係有一啲嘢附送咗嘅，即係例如有呢個嘅眼鏡啦，係啦，咁入邊上咧，我哋去做一個即係脫毛嘅時候咧，咁我哋可以戴上，咁咧就唔會射親，就可以保護翻我哋嘅眼睛啦。咁呢個亦都係我非常之好嘅。咁所以我每一次即係用嘅時候咧，我隻眼都唔會覺得好唔舒服啦。咁令到我做嘅時候咧，即係好似好快就已經即係完成咗成個療程啦咁樣。咁同埋咧，佢亦都會有一啲嘅 gel 啦，係啦。咁呢個 gel 咧就係 for 一啲保濕嘅，即係可能做完之後咧，其實我哋啲手啊都會比較乾啲。咁我哋就可以用佢送嘅一啲 gel 咧，咁去做翻個保濕啦，滋潤翻佢，做翻個脫毛後嘅護理啦。咁同埋咧，佢亦都有一個嘅剃毛刀仔。剃刀咁樣啦，咁咧呢個亦都係貨咧，係做脫毛之前咧，你就可以咧剃一剃可能你呢啲手毛啊、腳毛，然後再做嗰個療程啦。同埋我覺得佢一個脫毛刀咧好 Q 啊，好細個。even 你唔用呢部脫毛機啦，即係就咁帶去旅行啦，日常咁樣脫毛，其實我都覺得幾靚。
即係私心呢個剃刀仔咁咯。咁所以其實都幾多嘢係附送咗嘅，咁我覺得都非常之唔錯啦。咁所以 so far 咧，我用咗3個零月啦，我覺得所有嘅 feedback 都幾好，效果都唔錯。因為我額頭呢啲毛啊，或者係唇毛咧，都真係明顯係生少咗啦。咁手毛都係，其實手毛咧，我而家咧就咁望咧係有少少，但係生猛咗好多，即係但係冇以前咁密，因為我以前咧都真係啲毛係去到呢啲位，但係而家係一少少我就咁睇都唔好睇。所以我覺得嗰個效果啦，或者成效其實都幾好咯。咁當然啦，我覺得自己都係因為好勤力啦，去用呢部機啦，咁所以個效果都非常之顯著嘅。咁所以我就覺得啦，如果你哋本身咧都真係覺得去美容院好麻煩又驚俾人 sell 嘅話咧，咁家用呢個嘅脫毛機係你其中一個即係可以考慮嘅一個選擇咯。咁雖然話個價錢真係唔平，其實而家好多美容儀其實都唔平噶啦。咁但係如果你真係即係 keep 住用啦，或者你真係有恆心去解決個問題或者使用呢部機咧，咁我覺得真係抵俾呢個錢。因為我之前介紹嗰啲美容儀嗰啲影片，我都係咁講噶啦，即係如果你真係有心用嘅話咧，即係肯堅持去用嘅話咧，其實嗰嚿錢咧真係值回票價，即係完全唔係一個嘥錢，亦都唔係一個智商稅。咁但係如果你純粹係話，我都未必即係堅持到嘅話，咁我就勸喻大家唔好買。因為買都唔平，係咪先？即係唔好嘥嗰即係2、3千蚊，即係買一部機擺喺屋企咯咁。咁所以即係諗下究竟係咪真係想要啊，定係需要？究竟係咪真係好想去解決呢個問題啊？諗下呢幾樣嘢咧，然後去做一個決定啦咁。咁但係我 so far 咧，即係用咗幾個月，我係覺得非常之不錯啦。如果你哋本身即係預算上又 OK 嘅，又或者真係覺得喺屋企做自己會方便啲啦、舒服啲啦、唔會尷尬啦，啲經濟上又 afford 到啦咁。咁我覺得大家真係可以考慮即係買一部擺喺屋企，跟住自己做啦。咁但係如果你話都唔係嘅，其實我都唔冇所謂嘅，即係錢有負擔到啦，跟住又想即係有專業人士去幫我處理嘅話，咁我覺得出去做翻啲即係美容嘅脫毛療程，其實都非常之 OK。咁所以大家就可以因應翻自己嘅情況啦，同埋去因應翻自己嘅一啲經濟啦，咁樣就去選購啦。咁雖然我覺得佢出嚟個效果啦，跟住所有嘢都非常之唔錯啦，咁但係有樣嘢咧，其實我自己咧都未必好中意。可唔可以咁樣講咧？即係唔可以話好唔中意，但係即係如果可以改善嘅話咧，咁就更加好。其實開着咗部機咧，佢嗰個聲音咧都頗大下嘅，咁我可以開俾大家聽下。咁而家開啦，大家聽唔聽到？係啦，呢個係個燈啦。呢樣嘢咧，亦都係我自己覺得可以改善嘅地方啦。咁但係呢樣嘢又唔係話真係超大嘅問題嘅。咁因為我喺浴室度去做呢樣嘢啦，去做呢個脫毛嘅步驟啦，所以其實又唔係好影響到好多人。咁啊，只不過我自己聽得耐，半個鐘聽到即係嗰啲風聲，我就覺得好煩擾咁樣咯。咁純粹我個人嘅感受，即係唔代表所有人嘅立場嘅。咁所以咧，so far啦，我對呢部機都係持正評啦。咁所以如果你哋本身都真係有考慮去即係選購一啲嘅脫毛機啊，或者係有諗緊即係入手一啲嘅脫毛嘅儀器嘅話咧，咁我覺得大家都可以即係再做多啲 research 啦，同埋可以再睇下究竟即係邊一個牌子啊，或者即係 Urec Air 10呢個嘅脫毛機究竟又啱唔啱你用咧咁樣。咁我知道咧，佢哋呢部機咧本身係賣緊都3500幾啦，咁佢而家好似做緊啲75折嘅優惠啦，咁啊2600幾咧，其實就已經有交易啦。咁其實相對嚟講真係幾抵嘅。咁啊，所以如果大家即係有興趣啦，又或者想知道更多，就去翻下面個 info box 度睇更加多嘅資料啦。咁如果你哋有啲咩問題啦，又或者可能大家有啲咩嘅疑問係唔係好清楚，或者想知道更多嘅話咧，就歡迎喺下面留言話俾我聽，我會盡我嘅能力咧去幫大家解決你哋嘅問題噶啦。咁今次嘅影片咧就嚟到呢一度啦。咁如果你哋仲未 subscribe channel，就快啲 subscribe 同埋記得撳側邊嘅小鈴鐺啦。咁我哋下條影片再見。